今日咧已經嚟到3月8號噶啦嚇，咁關於噴廚仔嘅新聞咧又有更新咯嚇，大家喺社交媒體咧都睇到啦嚇，Blackpink 嗰個阿 Lisa 咧都係揸住隻馬騮毛公仔咧喺個動物園裏邊咧去走去睇下噴廚啦嚇，之前咧阿 Lisa 咧揸住嗰隻咁嘅 Labubu 咧，令到嗰隻 Labubu 咧嗰個身價咧就飆升咗好多倍啦嚇，今次大家估下又會唔會咧嚇？而家咧阿噴廚仔咧已經係成為一個咧呢個動物園或者好多商家咧住嘅目標啊嚇，因為佢背後嘅利潤咧的確係好大嘅，可以做到好大啦嚇。大家都會估下究竟阿 Lisa 揸住呢隻馬騮毛公仔同個製造商咧有冇關聯咧嚇？我就唔敢講啦，因為其實咧而家咧基本關於阿噴廚仔咧已經發展到咧係好多嗰啲 AI 圖片AI片段因為冇辦法啦，基本上大部分噴廚仔嘅相同埋片咧都係有版權嘅嚇，背後係有版權嘅。嗰啲人咧如果要報導噴廚仔咧，好似我而家呢一段片都係啦嚇，AI 改造嘅圖咧去擺上嚟嘅，咁先至唔涉及嗰個版權嘅持有人嘅控訴啦嚇。而家呢個市川市動物園咧，基本上咧日日都排晒長龍啦，好多人圍住個動物園去到嗰度咧，就揾啲長炮長短炮對住嗰隻噴廚仔，係咁每日都喺度拍片啦。拍咗呢啲片咁點樣咧？其實而家有好多頻道主要係日本嘅嚇，每日咧都會更新有噴廚仔嗰啲片放上YouTube 嗰度嘅。大概多數都係3分鐘就一段，3分鐘一段咁樣啦嚇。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呢3分鐘嚇。其實我發覺佢哋呢啲片咧背後嘅流量咧係有幾萬甚至有幾十萬嘅。大家都知道啦。如果喺 YouTube 裏邊咧有幾十萬流量咧，如果你一日放幾條片咧，每個月個收入咧分分鐘咧係有幾萬至到10幾萬都有㗎嚇。所以啦，而家每日咧要講翻喎，其實咧我喺網度都睇到有啲片咧，其實如果要去呢個市川市嘅動物園咧，其實啲交通咧一啲都唔方便㗎嚇。要好轉接轉好多次車啦，而且咧仲要步行10分鐘先至可以入去嘅。依然每日有好多人都有啲咧就真係為興趣走去想睇下呢隻噴廚仔一家大細啦。但係亦都有好多咧真係為咗利益而嚟嘅。佢哋係每日咧都攞住嗰部長短鏡嘅相機走去捕捉呢隻噴廚嗰啲舉動將覺得有趣得意覺得有 view 數嗰啲片咧就擺上去佢哋嘅頻道嗰度啦。而且呢隻噴廚仔咧始終都會大噶嘛嚇。都係嗰句啦，如果要揾食咧，都係趁呢段時間啦。你過咗幾個月之後，呢隻噴廚仔大個咗之後，冇咁得意之後，或者融入咗猴群之後咧，嗰啲話題性冇咗之後咧，你嗰個時候做乜嘢都冇用啦，係咪？所以咧，而家越嚟越多呢啲咁嘅頻道咧喺 YouTube 嗰度出現啦嚇。但係 YouTube 咧，我想講一樣嘢啦嚇。如果大家咧如果想講噴廚仔咧，你唔好隨便喺 YouTube 嗰度咧攞噴廚仔嗰啲片段喎。我係咧可以同大家講，我都係瀨咗嘢㗎嚇。我嗰條片咧係18分鐘到啦。我只不過裏邊係有3分鐘一條片段咧，係用咗一個頻道裏邊嘅片段啦嚇。佢就好犀利，而家可能啲 AI 好犀利啦嚇。AI 上網 search 咧一就好 detect 到咧，你用咗佢嗰條片喎嚇。即刻要我落架咁樣咯嚇。你想要佢嗰啲片麻煩你俾錢同佢買啦嚇。你講咩都冇用啊。雖然我條頻道咧係冇盈利冇開通盈利啦嚇。佢都睬你都傻啦嚇。同埋咧我早排咧就發現咧，我哋香港有個 YouTuber 咧，直頭去到呢個市川市嘅動物園嗰度咧，係拍咗啲片嘅。佢直頭係教你點樣去呢個動物園玩點樣搭車去，點樣行上去。話實話，我睇咗嗰條片之後，發覺咧，原來呢個動物園都唔係咁容易去得到喎，即係唔係交通咁方便嘅喎。大家不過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去睇下嘅。我又唔想攞人哋啲片啦，係咪？未得人同意，我就會將佢嗰個頻道嘅名咧，同埋嗰條 link 咧，我會擺喺我個留言區嗰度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咁咪 click 過去睇下咯嚇。上一次有啲網民會問我啦，就話咧阿噴廚仔個媽咪咧係咪喺呢個動物園裏邊咧？仲係我就上網揾嗰啲資料啦。有啲
非官方嘅答法咧，就係話咧，佢呢個媽咪其實咧係仲係喺呢個動物園裏邊嘅，但係因為呢個噴廚仔咧，佢俾人類飼養過一排咧，先至放翻出動物園咧。佢阿媽咧其實基本上係認唔到佢啦，所以佢哋母子相認嘅機會係好微嘅，除非係由我哋嗰啲飼養員咧去撮合佢哋啦嚇。咁啊，但係我覺得都冇咁嘅需要啦。咁啊，噴廚仔而家都已經有好多好好嘅朋友啦嚇。雖然間中會打下交，喺獼猴嘅世界裏邊咧，呢啲咁嘅合法暴力行為咧，其實係好常見嘅，所以大家都唔需要咁緊張嘅嚇。咁呢個動物園咧，經常咧其實係收到好多投訴嘅，好多人咧睇完條片之後咧，睇咗噴泉嗰啲片之後咧，係去呢個動物園嗰度反映嘅。咁但係呢個動物園咧，其實佢嗰個官方網頁咧，主要咧係接受日文嘅投訴嘅嚇。如果你哋打英文啊、打中文咧，咁佢暫時嚟講咧，佢係好多時都係唔會回應嘅。咁你大家試下用一啲翻譯軟件啦嚇，打咗英文或者中文之後咧，翻譯咗之後就再上去個官方網頁嗰度可以反映你哋嘅意見嘅。咁嗰啲意見咧，其實大多數咧都係乜嘢咧？就係都話嗰個動物園好噏耷啦，啲設施好似好簡陋啦，又或者同時間會睇，你大家都睇得到噶啦，就係佢好多嗰啲動物嗰啲馬騮咧，其實都係有皮膚病嘅。你發覺好多隻都係甩皮甩骨嘅嚇，頭毛又甩啊，身又甩，又紅又腫，囉柚又腫咁樣啦嚇。好奇怪，你發覺零零舍舍阿噴廚咧就好唔同嘅喎，噴廚就感覺上好乾淨啊。仲有一樣嘢我就想講下啦，大家唔知有冇發覺咧，就係呢隻咁嘅噴廚咧，係同其他馬騮啲模式係好唔同喎。佢係真係零零舍舍黑掹掹，又生得細粒咁樣，而其他嗰啲馬騮咧，你會發覺咧佢係灰灰黃黃淺色啲嘅，同埋個面型都有啲唔同嘅，所以唔難令人哋聯想到咧，其實會唔會呢隻噴廚咧係同佢嗰啲馬騮嘅基因好唔同咧？所以佢阿媽一出世咧就發覺，咦喂，呢隻嘢喺邊度嚟㗎？咁唔同我嘅咧嚇，因為可能你知喺動物嘅世界裏邊都有基因突變呢樣嘢㗎嘛嚇，有啲獅子生咗隻獅子仔出嚟，可能係白色，咁阿老豆阿老母就會覺得究竟係咪我生㗎咁樣啦？咁唔排除有呢個可能性咧。嗰個媽咪係棄養嘅。咁當然之前官方嗰個講法就係話佢個馬騮媽媽咧係因為身體唔好咧，所以就棄養，跟住俾動物園嗰啲飼養員去用人手餵奶咁樣啦嚇。基本上而家係人頭湧湧嘅，你要想去睇呢隻馬騮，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嘅。咁而呢個動物園咧，以前咧基本上係水靜河飛，唔使講咩，你睇佢嗰個架構，你睇佢嗰個裝備就知道其實係好簡陋嘅。亦都可能嗰個冇乜錢賺嗰種啦嚇，即係如果你有錢賺就唔會咁嘅樣啦，係咪先？咁而家聽講啦，佢嗰個因為呢隻咁嘅噴泉咧，令到佢嗰個動物園嘅收益咧係大增咗好多嘅。除咗入場人數之外咧，仲其實係有好多嗰啲捐款嘅嚇。希望有咗呢啲捐款之後咧，個動物園咧會喺嗰個設備嗰方面咧做翻好啲啦，靚仔啲啦，嗰啲馬騮又唔使甩皮甩骨啦。最新消息咧，其實咧呢個市川市嘅市長都有嚟參觀呢個動物園啦，因為佢最新咧已經係籌集到咧1000萬咧去加建一啲設施啊，有一個新嘅馬騮仔嘅設施出現咗㗎嚇。其實有人咧係詢問過呢個動物園啊，點解咁多馬騮咧都有皮膚病嘅嚇？咁佢哋就講咧，個動物園官方咧大概嘅意思就係話咧，啲馬騮係受到唔知乜乜乜嘅壓力咧，就會有呢個甩毛嘅情況喎。同埋咧，因為佢係處於冬天啦，佢哋嗰啲馬騮咧就好中意聚埋一齊啦，互相取暖咁樣啦。但係如果其中一隻有皮膚病，就會感染到第二隻有皮膚病啦，係咪？咁會交叉感染，就會形成呢個啲馬騮生晒皮膚病嘅問題啦，甩毛嘅問題啦。咁我又見嗰啲隻咁嘅噴泉又好唔同喎，佢有時都會黐住其他馬騮仔。而家咧聽講咧，根據官方嗰啲影片，大家都睇到啦，其實佢噴泉已經有啲朋友仔但係又係同之前嘅講法一樣啦嚇，隻朋友仔都大隻過佢嘅，隻朋友仔啲模式同佢都好唔同喎。唔知點解會係咁樣嗱，亦都有啲陰謀論講啦，其實呢隻噴泉究竟係咪呢個動物園嗰度出世嘅，都成
成為疑問，因為係零零舍舍唔同嘅。我哋只不過係希望咧，大家喺俾錢呢個動物園嘅時候咧，呢個動物園能夠善用嗰啲資源咧，去做好啲設施啦嚇。咁呢隻咁可愛嘅馬騮就的確咧，對於我哋一般現代人嚟講咧，一般都市人嚟講咧，尤其是而家個世界好亂啊，好多唔開心嘅嘢啦。咁啊睇咗呢隻馬騮仔咧，的確係可以心理治癒嘅嚇。呢個動物園咧，全天候24小時都及住呢隻噴泉，其實唔係。呢個動物園啦，基本上嗰啲遊客去到都係睇噴泉啫嘛。你發覺影嗰啲相啊，影嗰啲片，全部都係影呢個噴泉啊嘛。其他嗰啲馬騮邊度有人理啊？係咪？咁啊，呢個世界好多嘢咧係你諗唔到噶嘛。最諗唔到就係我相信係嗰兩個飼養員啦嚇，佢自己都諗唔到。我只不過平時做嘅工作就係餵下馬騮啊，洗下籠啊，洗下地下咁樣啫嘛。而家差唔多咧變咗明星咁滯啊！佢哋嗰個樣咧，基本上喺嗰啲社交平台咧，都好多時都會見得到啊！不過唔知係咪嗰個動物園咧事先已經鋪排好咧嚇？因為我冇睇到佢之前個動物園係其他飼養員係點樣啦嚇。咁總之呢兩個動物園，大家都會覺得咧好似又幾高大啊，個樣又幾市正喎，即係又出得鏡嗰啲咁樣嘅喎。唔知動物園係咪有鋪排啊？咁我呢樣嘢我就唔知道啦嚇。咁另外咧，噴廚仔咧。有啲朋友就話睇咗佢啲片咧會不安嘅，好唔開心嘅，就係因為係點解咧？就係網路上咧，其實最多人睇嘅咧就係呢隻噴廚仔咧係受到欺凌。其實基本上，如果喺馬騮嘅世界裏邊咧，一般細嘅馬騮仔咧，尤其是自己單獨一隻嘅，受到欺凌嘅係好常見嘅。咁所以咧，唔排除有人係特登咧為咗呢個 view 數咧，就特登發放一啲佢成日俾人哋去欺負嗰啲片擺上網咯。咁真係嘅，其實最睇得人哋心酸嗰啲就係嗰啲相同埋嗰啲片咯嚇。咁動物園亦都有回應到啦，話其實咧係唔嚴重嘅。如果真係覺得小馬騮噴廚係受到好嚴重嘅欺凌嘅，佢會有適當嘅處理嘅。咁之前亦都有講過啦，有網紅，所謂網紅咧話用唔知$25,000去收購呢隻噴廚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得啖笑啦，係咪？$25,000大把人出得起啦，點會賣俾你啫？係咪先？咁我都話我出25,000買，我26,000買呢隻噴廚啊！咁你動物園呢個市村市嘅動植物園會唔會賣俾我？梗係唔會啦。但係就已經有人報道我啊嘛。咁嗰個網紅都好自然地啦，俾人起底啦，係咪？佢紅咗啦，已經係咪？咁但係我忽然發呢個奇想咯。如果你話25,000就可以買到呢隻噴泉，咁我哋嗰個咁嘅海洋公園而家成日都話要走呢個旅遊經濟啊嘛。咁你不如佢25,000啊嘛，你又30,000買咗呢隻噴泉去咯，係咪？咁仲有一樣嘢，其實海洋公園可以借鏡㗎，又試下買隻毛公仔俾嗰啲熊貓玩，睇下隻熊貓會唔會擔住佢周圍行嚟行去，咁又可以變成另外一個旅遊熱點咯。咁我相信呢條橋真係幾好嘅。但係當然啦，呢個世界有命運呢樣嘢，因為根據呢個市村市嘅動物園所講咧，其實馬騮仔攬住個公仔喺個動物園裏邊走嚟走去咧，其實唔係第一次㗎啦。咁其實喺8年前咧，佢有另外一隻馬騮咧，都係遇到相同嘅情況。當其時亦都係有動物園咧，係俾咗隻毛公仔馬騮俾嗰隻馬騮玩嘅。咁亦都有人拍咗片啦。而家當然會翻 hit 翻啦，會再擺翻上網俾人睇啦。咁但係你呢個世界就係每隻馬騮都有佢嘅命咯，每樣嘢都有佢嘅命，馬騮都一樣。咁之前嗰隻馬騮咧，8年前玩公仔嗰隻馬騮係冇人理嘅，亦都幫唔到動物園啲咩福利。而家都唔知去咗邊度，唔知係邊隻馬騮啦嚇。咁但係呢隻噴泉咧就唔同啦，就都係歸功於呢個社交平台網絡嘅發達啦嚇。可能8年前嗰個網絡世界又冇咁蓬勃啦，其實都唔係嘅，都係命嚟嘅。你同我講就嚇。咁同埋咧可能現代人咧睇慣咗好多假嘅嘢啊。而家 AI 呢隻咁嘅噴泉咧，上網上邊嗰啲 AI 片咧，哇非常之多啊。咁有啲係做得真係幾有心機嘅，即係例如將佢成個古仔都會做一次啦。細個俾阿媽棄養啊，跟住俾啲馬騮恰啊，跟住當然啦，我睇嗰最新嗰條片就係佢嗰隻毛公仔會變咗個神咁出嚟，即係俾咗啲力量，好似 He-Man 咁樣咧，令到呢個噴泉咧好似變咗 He-Man 咁好打，一個打20幾隻咁樣咯，打低晒其他嗰啲馬騮咁樣咯。咁睇下笑下就可以啦。但係你話
有冇心理治癒咧？我又覺得冇咯，都係睇翻呢隻噴廚仔係過癮啲嘅嚇。同埋呢隻噴廚仔咧，大家會唔會覺得咧？點解佢咁乾淨嘅喂？我懷疑一樣嘢咧，就係每次咧嗱，大家都見到啦，每次個飼養員咧出嚟揼嘢食嘅時候咧，呢隻噴廚仔就會跳上去身嗰度噶啦嚇，咁啊賴死唔走喎。咁啊應該咧就係咧知道咧跟住呢個飼養員咧係有着數啊。咁啊到嗰呢個飼養員咧翻入去嗰個鐵閘後邊之後咧，嗰隻噴廚仔咧都係跟住佢嘅喎。咁我懷疑入到去之後咧，呢隻咁嘅噴廚仔咧，哇！可能又好多好嘢食啊，又有人幫佢沖涼啊，又有人幫佢按摩啊，又有人幫佢捉虱啊，即係非常之好服侍咁樣咯，嗬。所以你發覺佢係特別靚仔嘅嚇。同埋咧，你發覺呢隻咁嘅噴廚仔咧，佢個 IQ 係比其他嗰啲馬騮係高嘅。佢係識得表演喎，你睇下其他馬騮咧，通常都係四隻腳喺地下嗰度爬嚟爬去，但係呢隻咁嘅噴廚仔咧，佢好多時都係咧兩隻腳喺地下行嚟行去嘅，所以你唔難怪咧佢係品種係有少少唔同，或者佢其實真係同其他馬騮嘅行為有少少唔同嘅，所以佢係會俾其他馬騮欺凌咧，都係有原因嘅。佢的確係完全唔同其他馬騮。咁啊講翻咧，其實動物咧同埋小朋友嗰啲 BB 仔其實一樣。其實佢有某程度上呢個係天性嚟嘅，佢知道咧點樣做法咧，你哋啲人咧係中意睇嘅，點樣係會得到愛護嘅。佢知道咧，佢做一啲得意嘅行為啦，做一啲可愛嘅動作咧，啲人係會特別中意佢嘅。呢個係求生本能嚟嘅。咁好似啲狗咧，叫佢輕輕啊、揼揼轉啊，佢就知道咁樣做法咧就會有嘢食咯。而 BB 仔咧，你叫佢笑啦、咔咔笑啦，佢就會真係咔咔笑啦，跟住大人就會好開心啦，咁又會氹佢啊，就會令到嗰個 BB 仔其實都知道，佢咁樣做法咧，啲大人係會好開心咯。咁其實動物咧天生亦都有呢個本能嘅，所以大家會發覺呢個噴廚仔咧，某程度上佢成日都喺度做緊一個個人 show 啊，佢成日都喺度表演嘅。你發覺佢係好醒目嘅，識得表演，令到知道點樣做咧。啲遊客啊係會開心喎。其實點解會知道啲遊客開心咧？係好簡單嘅，因為現場好多遊客咧係有即時反應嘅。例如佢俾人打咧，你會發覺咧現場咧即刻好多嗰啲人咧就會嗌：哎呀好慘啊！嗰啲當然係講日文啦，我估係咁樣啫嚇。好慘啊！哎呀咁樣啊咁樣。例如佢做啲好得意嘅行為，有啲人又會笑咧。其實佢係接收到嘅呢隻咁嘅噴廚仔嚇。咁望落去咧，呢隻噴廚仔咧，而家已經係有幾個朋友仔㗎啦嚇，有起碼最少有3個啦。其實好容易認嘅呢個噴廚仔咧，佢喺個動物園行嚟行去，零零舍舍有隻馬騮仔係特別細隻嘅，零零舍舍佢啲毛係黑色嘅，其他嗰啲咧就啡啡黃黃甩皮甩骨咁樣嘅，個樣都冇厘神氣嘅，零零舍舍佢好似特別得意咁樣嘅。其實你唔係唔想俾啲機會其他嗰啲馬騮啊，即係都想睇下其他馬騮，但係其他嗰啲硬係唔吸引嘅喎嚇。根據動物園所講啦嚇，而家呢隻噴廚仔咧已經係少玩咗佢嗰隻毛公仔㗎啦，已經嚇少玩咗嗰隻毛公仔，多數都黐埋一兩個朋友仔嗰度啦嚇。不過唔知點解又係大家又有冇留意到咧？點解好似唔見其他細嘅馬騮嘅嚇？即係就算黐住媽咪都好啊，都唔見其他馬騮㗎喎嚇。咁淨係得佢一隻咁細隻，好突出咁樣。我懷疑其他馬騮俾人收埋咗啊！動物園收埋咗到噴廚嗰個替身啊！萬一噴廚有咩冬瓜豆腐咧，咁換過一隻出去，咁可以呢個我講笑啫嚇。總之咧照計有其他細馬騮㗎，就算係孭住喺媽咪背脊都好啊，但係而家真係唔見喎。同埋咧呢個動物園咧嗰啲設備真係好簡陋嘅基本上咧好似同我哋以前荔園差唔多。如果我講嗰個規模咧，我覺得似以前嘅香蜜湖同埋我哋以前嘅荔園咯嚇。當然啦，而家個盈利就好誇張啊！聽講咧，佢嗰個宜家家私，佢呢隻橙色嘅毛公仔咧，有人咧原本係買百零蚊港紙到嘅啫嚇。有網嗰度咧炒到千零蚊港紙㗎啦已經嚇。有啲人係大手入貨添。暫時咧呢個製造商咧都話已經係斷貨啦。咁當然啦，佢話斷貨即係乜嘢？即係希望你下一次快啲要搶呢隻公仔咯嚇。真係好識做生意咯。咁你諗下，動物園又舐咗幾多咧？係咪先嚇？因為之前咧有啲你知啦，而家好多唔開心嘅嘢啦，係咪？咁我又今日講翻啲開心少少嘅嘢啦嚇。
巴啦嚕啊，咁啊，今次講呢個噴廚馬騮仔，咁啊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嚇，巴啦嚕啊，咁啊希望好快又同大家見面啦。OK，今次講到呢度先，下次再見，哇啦嚕啊！